Hello，大家好！哇，今日幾靚，bling bling 閃過礦，俄羅斯過礦嘅寶石切割嘅琥珀系列，哇！你睇下佢 bling bling 閃，真係靚到不得了噶，真係啲過礦嘅高貨咧，亦都係非常之靚嘅。佢淨係寶石切割寶石咁樣閃嘅每一粒，佢都係用一啲高質嘅琥珀去做嘅。咁有各式嘅琥珀啦，咁佢好似一個金琥珀係咪深茶金茶深茶到去深去醫婆咁樣，去做一啲嘅鑽切面，一個鎖骨嘅頸鏈嚟嘅。呢個鎖骨頸鏈係43 cm。43cm，一般鎖骨頸鏈係40至45啦，咁樣嚇。咁呢個係43 cm 嚟嘅，亦都好好睇嘅。冰冰閃，點解我用自然光先後先拍呢？咁所以呢排我拍嘅貨比較少咧，因為我必須要自然光之下，讓客人去睇得清清楚楚你買嘅貨品係點樣嘅同個實物係爭少少嘅色差嘅啫，因為咧始終呢個啲電話科技嘅話咧，佢自動提亮咗，我校唔到佢話好我可以轉到嘅原色咁但係咧，我點解會喺呢個梳化度拍咧？就係因為佢比較最出我個貨品嗰個原色，所以我就揀咗喺呢度拍。咁其他嗰啲我都配襯過㗎啦，我都起碼都做咗好多年。咁我亦都配襯過咧，就係最好咧就係呢個色。所以點解你咁奇怪見到我喺呢個梳化度拍？因為我好想我嘅客人，你睇到嘅係original原本嗰個樣品原本個色就係咁樣。遠睇咧佢就提亮咗，但係一啲橙嘅，大家會知道佢提亮咗咧，佢中色咧就但好似變咗橙色咁樣。但係近睇嚟講咧，佢係一個琥珀嘅顏色，琥珀嘅中色就係呢個原色嚟嘅。近睇咧嗰個原色咧就係咁樣啦。呢個就係你會見到嗰個原本嘅顏色啦。呢一級品嚟嘅，全部一級品嘅琥珀嚟嘅鑽切。我基本上我90%嘅貨品都係俄羅斯油嘅啦，因為咧源頭嘅貨品、過礦嘅貨品同埋啲設計師手上嘅貨品，你唔使擔心佢係真定假。有啲人問證書，首先你要覺得嗰張證書係真定假先證書有咩用？首先張證書係真嘅先有用係咪？Hello， 大家好咁大家進入我個 YouTube 頻道呢，請你先訂閱。訂閱咗之後呢，我出片呢，佢就會通知你噶啦。咁樣可以直接拉落去睇，但係呢，佢就唔係睇好多嘅啫。咁呢，跟住呢，你可以撳呢個影片，係啦，撳影片，影片呢就會好多，你可以去睇噶啦，睇任何一個。然之後點入去，點樣去更改呢個像素呢？因為通常 YouTube 呢，佢嘅設定呢都係100幾至200幾嘅。咁你可以喺呢一個好啦，咁咧你就可以喺呢一個花嗰頭點開之後呢，就睇畫質畫質嗰頭進階，將你嘅有嘅數字最高就你就剔佢最高噶啦，因為我所有嘅片都係 4K 嘅，要睇翻視乎翻你嘅電話啦、你嘅電腦啦、你嘅電視咧支唔支援到咁高噶，唔緊要噶，你剔翻去你有720或者1080，你就剔翻去最高嘅像素就可以噶啦。然之後加大影片個畫面咧，可以撳呢個四方形啦。係咪應該大家都知㗎啦咁定格睇 Play 定格定格再點翻個畫面就會好清晰㗎啦然後再 Play 褪後向左點2點，佢就會褪後㗎啦。向前向右畫面嗰度點2點，佢就會向前㗎啦。好，當你縮翻個畫面呢，點翻出翻去呢一頭。出翻去呢一頭，
好，跟住回翻去，咁呢就會出翻去我呢個大頁嗰頭，繼續往下碌噶啦。咁可以睇得我之前係其他貨品嘅影片噶啦。Hello， 大家好，我係阿 May 啊，歡迎嚟到我貨品嘅 YouTube channel。呢個 channel 咧就不設留言嘅，如果有任何嘅查詢咧，可以去我呢個 Facebook page， 仲有呢個 IG， 仲有呢個船主拍賣店，可以 PM 留言查詢嘅。如果咧想睇實物購買嘅客戶咧，可以去我租用嘅寄賣格仔店咧，就睇實物購買嘅，分別喺呢個葵涌廣場啦，同埋呢個西灣河泰安樓商場入邊嘅。咁寄賣格仔鋪嘅地址咧就會喺呢個片尾嘅。如果咧對礦物咧收藏同埋晶石飾物有興趣嘅人士咧，歡迎你訂閱我呢個 channel， 同埋咧喺我嘅影片讚好支持一下。仲有要開埋個通知小鈴鐺，咁當我出新影片嗰陣時候咧 ，YouTube 咧就會通知你噶啦。好多謝支持。呢條咧就係我租用寄賣格仔鋪嘅地址，歡迎前來看實物挑選啦。多謝你睇到尾啊！我咧仲有另外一個 YouTube 頻道咧，就分享我嘅遊記嘅，咁咧就係睇呢頭 May Show 係啦，就係呢頭啦。咁如果有興趣睇我嘅遊記嘅話咧，請過去訂閱啦。好啦，下條片再見，拜拜。媽咪啊，平啊，其實佢做緊嘢嘅時候咧，就陪住我做嘢嘅啦，佢哋咩？乖下。